咧，我哋又係 Too Good To Go Aldi 3磅3，睇下有啲咩先。好，首先有呢個批係 cheese and tomato 嘅，跟住有水果、蘋果、提子，仲有士多啤梨，跟住有個雞卷，仲有一包雜菜，呢個係西蘭花，係有同埋呢個芝士同埋沙律味腸，仲有一份雞嘅肉，就有2個牛油果，同埋一盒番茄，係啦。咁今次 Too Good To Go 就係呢一度啦，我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